歡迎大家嚟到我呢個 Dreaming for God 嘅頻道。咁我呢個頻道咧，主要係訪問一啲嘅基督徒啊、弟兄姊妹，同埋分享佢哋嘅見證喎。咁今日咧，我就請到一個咧唔係普通嘅弟兄姊妹喎，我請到一個牧者，佢係葉大為牧師博士。咁首先我想講少少葉牧師嘅背景啦。咁咧，佢係波士頓西區宣道會嘅主任牧師啦。亦都係一個輔導心理學家。咁葉牧師條學歷嘅尾好長嘅喎。咁我簡單講兩句啦。咁咧，佢係哥倫比亞國際大學嘅教務學啦，同埋基督教神學院嘅哲學博士。咁當然佢亦都係呢個美國心理學會啦，同埋輔導學會嘅會員。好啦，咁今日講乜嘢咧？就係嗱，你大家聽到啦，葉牧師個學歷咧條尾好好聽好長，係咪？但係葉牧師話俾我知，其實佢係輸在起跑線喎。而家咧啲人成日講贏在起跑線喎。咁我哋睇下葉牧師呢個好特別嘅個人經歷，或者我講笑咁講啦，葉牧師嘅前傳，咁前傳導致咗佢今日前傳點樣導致佢今日係一個好喺各方面啦，都係一個好資深，同埋一個都受神使用嘅一個好有恩賜嘅牧者同埋輔導心理學家。咁葉牧師一個即係101問題，點解你信耶穌同埋係幾時咧？係嗱，咁打個招呼先啦吓，大家好，阿冰你好啊，就嗱，你問我幾時信耶穌啊？我係由細翻教翻到大嘅喎，嗰種嚟嘅喎吓，即係細嗯細個就翻教會，咁喺教會裏邊就成長啦，咩翻主日學啊，翻嗰啲兒童嘅團契啊嗰啲咁樣啦，咁翻崇拜咁啦，咁父母係基督徒啊嘛，咁變咗就好似今日好多細佬哥，即係由細翻教翻到大，即係嗰隻咁樣喺教會長大。咁你問我幾時信耶穌，其實我噏唔出嘅，即係我噏唔出呢個日期係幾時嘅，因為咧，即係我哋基督教小學咧，即係個個禮拜都舉手決志嘅嚇，咁我就舉手機器嚟嘅嚇，即係總之係一有牧師嚟講道我就舉手決志啊嗰啲咁樣。你問我邊日咧，我真係冇辦法知道邊一日啊，所以呢個都幾搞笑嚇。咁但係到我中學咧真係認真即係翻教會之前咧，其實我就去咗當時喺政府大球場嘅葛培理佈道大會啊。咁就喺當中咧，我就即係哇流住眼淚咁落去決志嘅。咁當時我應該係16歲咁上下啦，應該係即係，但係我就係即係留班噶嘛，都同你提過係嘛？你有冇印象啊？留班長咁我係唔讀書嘅，即係我細個係嗰啲無心向學嗰啲細路嚟嘅嚇，咁父母都即係好失望嘅，即係覺得係，唉你長大即係唔學壞都係好噶啦咁樣，咁所以我阿媽咧就俾我個標準就係你大個唔好做壞人啊唔好做入黑社會啊，即係咁樣咯即係一個係咁樣嘅情況啦，咁所以咧。我由2年班開始咧，小學2年班我就喺度諗噶啦。我話點解我要生喺呢一個現代嘅社會咧？2年班嗰陣時就話如果我生喺古代咪好啦？你話係咪即係如果古代啲人又唔使翻學，係咪先又唔使考試又可能係幫屋企看牛咁啊，係嘛？或者看羊咁樣係嘛？或者唔知點樣咩 hea 一日有一日咁樣係咪？咁咪幾好係咪？即係咩都唔使做係咪？咁辛苦做乜咧？咁所以我係一個冇人生目標。冇一個點講即係冇未來嘅一個咁嘅人即係又懶又唔讀書咁樣，咁所以咧，咁3年班咧就留班啦，升唔到4年班啦。咁3年班咧，我大考咧，我竟然係亂咁寫啲字上去嘅數學咧考試咧係求其寫啲數目字上去咁咧派卷嘅時候啊，梗係俾老師鬧啦，係咪咁老師。咁鬧啦！葉大為出嚟咁咁鬧我咩咧？佢話有冇搞錯啊？你咁樣亂咁答題目嘅咁我睇下我幾多分咧？我話好開心喎！我好開心喎！點解？我話哇亂撞咧都有8分喎即係我攞8分1 2 3 4 5 6 7 8嗰個8啦。嗯咁咧咁留班啦，係嘛？
咁留班咧就勉強升到4年班啦，咁啊去到5年班咧又留班，因為點解咧？咁啊即係根本都唔知做乜啊嘛。我最憎係數學啦，第二日最憎係英文啦，係咪嚇？咁啊跟住其他科目都冇興趣啦，係嘛？咁上體育堂都幾好嘅，有得玩下咁樣啦，係嘛嚇？咁啊結果留完班5年班咧都升唔到班嚇。咁差啲咧就要讀3次5年班嚇。咁啊嗱呢2次小學嘅留班咧，就對我嚟講有嗰個挫敗感啊，或者個影響都好大，影響到人即係個人生都冇乜期望啊。咁啊，屋企對我都冇乜期望等等啊。咁去到中學咧又留班啊，中學咧就即係 Form 4嗰年又留班咁樣啊。咁變咗就即係都其實都冇乜人生嘅一個嘅方向啊，呢啲咁可以話係一個學習障礙又好，或者係一個即係冇未來嘅一個細路啊，或者即係年青人就咁樣啊。嗯哼，咁我記得你講過咧話，你有個朋友嘅一個嘅邀請你返教會係一個轉捩點，因為你都曾經都有壞過少少嘅。咁你跟住之後，你可唔可以講下嗰個轉捩點之後點樣影響咗你跟住你嘅一生咧？係啦，咪話一生就未到，而家仲未死得，仲喺度大半生啦，係咪啊？咁啊嗱，嗰個朋友其實咧就唔係話同我真係好熟嘅，我唔知點解啊，我即係嗰陣時即係就離開教會啦，因為點解咧？即係反叛啊嘛，反叛期，咁啊又唔係真係學壞嘅，咁啊係咁啊講下粗口食下煙啊咁樣啦，係嘛？同埋啲壞朋友啊，即係一人無事啊，撩事鬥非啊，即係嗰啲咁樣，又唔係話真係。即係入黑社會嗰種咁樣嚇，咁總之就係無無聊聊，即係總之係反叛青年嗰隻啦咁樣啦嚇，咁當時就應該去到中四咁上下啦，即係留班嗰年啦嚇，咁就有個教會嘅弟兄啦，咁啊就揾我嚇，咁佢又叫我你翻團契啦咁樣講，咁我就話咁啊好啦，咁你叫我去我去啦咁樣。不過我就話啦，喂，其實我都知啲係乜啦，我由細翻教會翻到大咁樣樣嚇。咁不過佢係咁樣就即係開頭我有啲推佢嘅啊。咁後來就佢誠意拳拳，我就叫做即管好啦，咁我去一次嘅咋，咁同佢講我去一次。點知咧好奇怪，我去咗一次之後咧咁繼續想去，就唔關佢事㗎啦咁，因為我多多少少俾嗰班教會嗰班團契嗰班人有啲吸引咗我嘅第一就係佢哋即係有啲同我咁上下年紀啦16、17歲啦，有啲仲細過我啦，但我覺得哇，點解佢哋咁叻嘅咧？我覺得佢講嘢又咁叻嘅咧，出嚟太唱詩又咁叻嘅咧，講嘢又唔驚嘅係嘛咁有自信嘅咧咁。多多少少，我覺得佢哋好特別啊！即係同我一向識開嗰班豬朋狗友咧，有啲唔同啊。咁多多少少有啲被吸引咁於是就後來一路就留喺教會咁樣。咁我之後知道你即係乖乖地繼續，即係都冇離開過教會啦，繼續返。咁但係咧，你點樣咁決定咗去讀神學嘅？同埋你可唔可以講幾句我點樣哋聽下？決定讀神學咧？呢個就係一個即係你可以話一個一般嘅問題嚟㗎。呢個就係咁一般嚟講，任何一個人讀神學都係神呼召㗎啦，係咪先咁你唔係自己供入去神學院就讀㗎。咁照計，如果你就咁供入去神學院，都唔應該收你，係咪先咁你冇呼召冇剩咁不過而家又唔同，而家有好多人唔使呼召嘅，即係當係一個職場。宣教啲都唔係特別需要咩特別嘅呼召，但係我哋嗰個年代咧就講緊就其實要80年代啊嘛80年代早期咁樣啦咁我1983年咧就叫蒙召啦就因為我當時我教會嘅宣道會，所以咧就去見道咧，即係長洲見道咧就係好正常嘅、好自然嘅事咁樣咁當時我有一個蒙召嘅經歷嘅就係喺教會我唱詩班啦，當時我都因為好熱心喺教會裏邊投入返團契即係各樣嘢你數得出嘅我都有參與咁揾到神同我嘅關係咁樣咁我唱 choir 嗰日咧個牧師嚟講道咧，就我都唔記得佢係邊個啦，佢應該係講嗰啲咩蒙召嗰啲嘢嘅，但係我全部聽唔入嘅，我遊魂嘅咁但係咧就去到退席嘅時候咧，咁當時有個電樂噶嘛，即係退席詩班退席咁樣，哇嗰個電樂咧原來咧。個司琴彈嗰首歌咧係我好熟悉嘅，嗰首叫《要忠心》即係啲比較傳統嘅詩歌嗰啲咁嘅樣咁哇！我裏邊又湧流咗個歌詞出嚟咁其中一個歌詞就話咧，縱使別人都不遵從咁意思即係話你願唔願意咧咁，哇！咁我就
淚崩啊！當時我哋一路係咁樣喊喎，即係坐屍班啊啲咩啊，再着嘅屍班袍咁，哇！咁啊忍住眼淚就衝入去，就退席嘅時候就衝入去男廁啦咁樣啊，哇！就抱頭啊痛哭啊咁樣。咁意思即係我感覺到即係我神啊，你唔好呼召我啦，你呼召都呼召我叻啲㗎啦，係嘛？我哋咁多人入 Con U 啊 CU，即係我哋80年代，即係我教會屬於有錢嘅教會啊嘛，係咪嚇？即係宣道會咪有某一間宣道會啦，比較有錢啊。咁啊叻人好多嘅啊，入理工啊，入港大、中大啊嗰啲，出去美國讀書啊好多嘅嚇。我話神啊，點解你唔好揀我啦？我又唔識講嘢，我咩都唔得咁樣係嘛？咁你揀個醒啲叻啲，大把人喺度，有啲做讀醫生啊，港大讀醫科嗰啲大把嘅人係嘛？咁啊，但係神同我講咧，佢就話：佢話我唔係要揀叻嘅人，我揀願意嘅人啫。咁你願唔願意啊？咁樣，哇咁樣講啊，好清楚。哇！我真係我跪咗喺度，我話哇真係神啊，即係我唔知啊。不過如果你揀我，我就信服啦咁樣。咁就係咁樣樣，成績都係一塌糊塗啊！我哋聽開頭嘅時候，因為唔讀書嘅，根底好差嘅。咁跟你一向讀書嘅經歷都係一樣啦，其實都冇話冇乜轉變當時，冇乜但係轉變。後來咧就喺神學院就經歷一啲挫敗，因為即係成績唔好啊嘛。我以前以為啊讀神學都好似去夏令會咁嘅啫，應該係嘛？咁啊哇去4年夏令會啊都幾好啊咁。我唔知道原來真係要讀書嘅，原來係神學院唔係你混下就混得過嘅，佢真係要俾心機讀㗎咁樣。咁我一年班成績咧就唔好嘅。咁啊，去到2年班神學院2年班咧，就開始慢慢就轉好。去到神學院3、4年班咧，就真係好多 A 啊攞翻出嚟啦啊！咁拉埋個 GPA 咧，都係唔係太差嘅咁樣樣咯。咁我覺得就係即係俾我一個發奮圖強嘅經驗啦。咁你話我後來咁啊一路讀書讀上去都係神恩典啦，係咪？咁我係唔讀得書嘅嚇。咁啊，但係夾硬好勤力咁樣讀上去，咁後來入中神啦，係咪嚇？讀 counseling 讀輔導啦，咁啊再讀上去一個 PhD 一個 DMin 啦，咁啊都係哇好勤力咁樣，咁啊先至即係將勤補拙啊！即係我唔係贏喺起跑線，我係後來咧先至懂得即係發奮圖強咁樣，先至即係讀書讀上去，即係大致係咁樣。嗯哼，咁啊，葉牧師啊，你都曾經分享過咧，就話你喺牧會工作嘅期間咧，其實令到你有一個需要去讀心理學，你可唔可以講少少即係呢方？冇錯，即係我神學院畢業出嚟，咪我喺機構做咗2年嘅，喺一個基督教嗯機構做培嗯哼訓嘅。咁啊，後來先至去牧會，咁都係翻宣道會啊嚇。咁啊，嗯哼但係我當時去嗰間宣道會咧，就好有趣嘅話，咁啊，弟兄姊妹當中咧，有唔少咧都係有一啲即係精神啊、心理上邊嘅疾病啊，同埋需要嚇。即係包括嗯有幾個有精神病㗎啦，即係精神分裂啦嚇，有啲係嗯抑鬱症啦咁樣嚇，有其嗯他嘅嗰啲咁樣嘅即係精神科裏邊嘅嘢啦咁。咁嗯啊，喂，我唔識噶嘛呢啲嘢，咁啊牧會裏邊咁點啊，咁點樣 handle 啊？當時神學院都冇教呢啲咁嘅嘢啊，咁啊俾自己諗下，即係既然如果係咁嗱，我神學叫讀完啦，咁就如果我未來嘅前途上邊有啲乜嘢即係 focus 啊，我哋叫做一啲聚焦嘅點，我可以嚟到去進心咧，或者進修咧咁樣。咁咧因為咧。實際嘅需要，因為即係會有咁嘅問題啊嘛嚇，咁的起心肝就不如讀下counseling 啦，讀輔導啦咁樣，咁就後來就有機會啦，都係神恩典啦，咁啊入咗中神就讀 counseling 嚇，咁 master 就係 counseling 嘅咁樣嚇，咁啊開始一個即係發展喺嗰個即係牧會啊、基督教信仰啊，同埋即係輔導啊、心理學啊呢個嘅即係研究啊，同埋整合啊，就咁樣開始咁。嗯哼，咁啊，牧師，你既然講到即係你自己裝備你自己去讀心理學去幫助會友啦，咁我而家問一條即係普通啲嘅情況就係話，如果即係你點樣睇，即係而家喺特別喺華人嘅社會咧，其實都唔係好着重呢個心理健康、心理學嘅嘢。你點樣睇就話心理學對於基督徒啊，即係我哋普通平信徒嘅弟兄姊妹嘅幫助，或者你覺得我哋嘅角度點樣睇？你有冇咩嘢嘅俾我哋一啲嘅睇法咧？
嗱，一般嚟講咧，就視乎你嘅角度點樣睇係嘛？咁啊傳統嚟講咧，喺基督教信仰咧就有兩個唔同嘅派別咁樣講啦。之前同你分享過啦，一個咧就叫聖經輔導學，一個叫基督教輔導學咁樣樣啦嚇。咁兩邊講嘅係唔同嘅嘢嚟嘅，其實嚇。咁你話聖經同基督教唔係差唔多嘅嘢嚟嘅咩？咁啊唔可以用呢兩個名嚟分別嘅，其實係兩個唔同學派啦，咁樣講啦嚇。咁聖經輔導學咧就集中喺聖經嗰度，即係要處理晒所有嘅問題咧，就基本上就係唔係好接受即係心理學嘅研究咁樣嚇。咁啊，但係基督教輔導咧，或者我哋叫 Christian counselling 咧，就比較係接受心理學嘅研究。咁但係可能我哋都要好小心啊，因為心理學裏邊有好多古靈精怪嘢㗎，即係唔同嘅派別啊，邊個講咩，邊個心理學講乜講乜，咁嗰啲好多都唔係基督徒啦，當然。咁但係我哋就接受科學嘅研究嚇，例如好多一啲嘅對於病症對於一個即係心理健康啊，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叫做 social science 嘅研究啦。咁啊，即係我哋覺得呢啲係比較 neutral 啊，即係中肯。再加埋基督教信仰嘅價值觀嚇，咁嘅 value system 咧就好影響我哋喎，原來嚇。咁就用咁嘅角度啦。咁但係其實你今天你諗下環顧我哋四周啊，即係自己又好，教會又好，親人又好，有冇人係有呢個心理健康嘅問題咧？咁樣有冇啊？你覺得？我自己個人啦，即係唔好講人哋啦。我都2年前因為工作啊，或者我個身體狀況都出現咗啲問題，我都有一啲嘅情緒病。我自己都係過來人，係好翻過嚟2年前嚇。其實我自己都係係啊，嗱，係啊。你多謝你分享你自己啊，即係其實我覺得係需要係好大嘅，即係香港又好，北美一樣嘅啫。其實即係我哋面對環境啊，面對人生啊，面對好多衝擊啊，即係發生好多事喺我哋身邊啊，咁都有好多呢方面嘅即係嘅需要喺度噶嘛。咁咁點樣處理咧？咁樣嚇，咁當然我哋可以祈禱啊，係咪？咁一定個個基督徒一定可以祈禱啊。但係其實神除咗使用祈禱，都使用唔同嘅人噶嘛嚇，可能唔同嘅專家啦嚇，唔同嘅科學嘅研究啦嚇。特別係舉個例嚇，譬如話抑鬱症咧，就唔係淨係單單情緒嘅問題，亦都牽涉大腦嘅神經噶噃。原來嚇係一啲大腦神經嘅疾病嚟嘅喎，即係多數係血清素泵得唔夠啊咁樣，一個 biological 咁樣講係嘛？咁我哋要點樣令到自己大腦嘅神經嘅傳導物，我哋叫 neurotransmitters 能夠去即係泵得好啲咧，咁使到我哋情緒會比較健康啲咧。有好多呢啲，例如多巴胺啊、血清素去及腎上腺素呢啲好簡單，可能大家聽落都即係上下聽過呢啲名啊。咁呢啲全部都影響一個人嘅精神狀態同埋情緒，係嘛？咁有時我哋要透過精神科醫生有啲嘅藥物幫助，但係藥物咧，又唔係解決晒所有問題嘅，因為心病咧都還需心藥醫，係咪？咁我哋嘅上帝咧都係創造我哋嘅神啊嘛，所以佢好了解，即係我哋面對緊嘅問題同埋需要。咁透過又有基督教信仰嘅價值啦，又有輔導啦，可能有啲人仲需要有埋藥物啦。咁其實三樣嘢一齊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比較即係容易啲處理我哋嗰個發生咗嘅問題啊咁樣。咁其實都係個需要好大啦。好多時係啲特別係中國人嘅弟兄姊妹咧，佢哋都好抗拒或者都仲係好 hesitate 去見輔導㗎。其實我見到嘅係㗎，現象係係㗎，係咁，㗎。但係我諗即係呢，希望多啲普及咧，咁俾啲人認識多啲，其實都唔係乜嘢嘅好，即係唔係一啲嘅做錯乜嘢啊或者乜嘢事，而係即係其實都係好似阿牧師你話齋，心病都係需要心藥醫，身體有病亦都去係身體嘅醫生啦，心理病亦都去見心理專家咯。因為嗱，譬如輔導，簡單嚟講咧，講多兩句咧，就係咩叫輔導咧？就唔係解決問題嘅。通常我教啲學生就係輔導係咩咧？輔導係陪伴同埋同行，即係有一個人佢有一啲嘅問題出現，有啲嘅唔開心嘅嘢係嘛，要人喺身邊陪伴同埋同行。即係如果做一個輔導員能夠扮演到呢兩個功能咧，咁其實嗰個遇到問題嘅人咧，其實就會容易啲去過渡呢啲嘅困難嘅時間啦。想問你最後就係、你肯定有好多嘅聖經嘅金句咧，係去鼓勵一啲嘅有情緒病嘅弟兄姊妹。咁我唔知喺度聽嘅弟兄姊妹會唔會有啲都有情緒病啦？咁如果你有冇一啲你覺得都幾好嘅一兩句，你可唔可以而家同我哋分享喺聖經邊度同埋個經節？咁如果有弟兄姊妹睇到嘅時候，都俾佢哋一啲嘅安慰啊！
我簡單嚟講用一節啦，即係夠噶啦。其實就係就係箴言第17章第22節嚇。箴言17章22節，咁啊好簡單嘅啫嚇，大家應該識背嘅嚇。就係喜樂的心乃是良藥，憂傷的靈使骨枯乾。咁啊原來我哋憂傷咧，啲骨都會乾，係嘛？喜樂嘅心咧就乃係良藥。聖經都教我哋有好多，譬如要常常喜樂啊，係咪嚇？保羅都話我再説你們要喜樂啊，係咪一無掛慮啊等等。即係我哋要將自己嘅重擔咧就交俾主嚇，因為佢係我哋嘅創造主，係咪？咁我哋記住就係喜樂嘅心，原來先至係良藥咯。OK，好，咁今日我哋嚟到呢度先啦。咁希望弟兄姊妹或者一啲嘅朋友，佢哋睇完阿葉牧師呢個嘅分享，佢有幫助，或者佢覺得佢對佢身邊人有幫助，你就幫我傳閱啦，甚至訂呢個頻道。咁就今日嚟到呢度先，多謝葉牧師，好啦，拜好拜。好，拜拜咁多位，拜拜。